仙君漁村究竟有幾漁有幾村呢？好快就知噶啦。至於喺米蘭落少少嘅小提琴之都 Cremona 就絕對係家國港燦嘅心頭好啊！家國港燦扮以粉之，仙君漁村與加蒙尼篇，唔好諗啦，坐喺度嘆啦。Cinquanterre 係我哋意大利之行嘅第6日。托賴啊！之前嗰5日，無論喺羅馬啦、Siena 啦、Florence 啦、Imprenta 啦同埋 Pisa 咧，都係風和日麗嘅。不過今日嘅天氣就大變身啊！記唔記得我上幾集都講過啦？意大利人係好 enjoy 講大話嘅，無論係嗰啲想呃你即係十元八塊嘅小流羅啦，抑或還是係真心想去幫助你嗰啲好人咧，係冇辦法改變嘅嚇。呢個 in the blood。Jonathan 係我哋間 hotel 嘅 housekeeper， 同我哋之前響 Pisa 嗰個 Isabella 一模一樣。明明係要行個幾鐘頭嘅路程咧，佢就話俾你聽 ，Don't worry，everywhere is 5 minutes only。今日原來明明係霹靂大豪雨噶啦，Jonathan 就一下拍落去自己心口度就話 ，When you reach town Monte Rosso，I guarantee you there will be no rain today。結果我哋嘅船度揼到隻狗咁啊！今日 Sideway，make sure it's sideway。OK， 我哋今日用咗2個半嘅鐘頭，終於自己揸車由 Pisa 嚟到 Monte Rosso 啦嚇。咁雖然而家好大雨，但係我仍然覺得今日係完美嘅一天。唔好理佢啦，講翻 Cinquanterre 先嚇，冇錯啦，呢架就係一架類似我哋搭嗰架船仔嘅物體啦。咁就由 Monte Rosso al Mare 開始出發，咁啊首先 pass by Fernessa 先啦，然後咧就第2條村好特別嘅，第3條村喺正中間嗰度個 Corninia， 佢係冇碼頭嘅，咁冇碼頭點做漁村咧？我陣間再講翻啦，然後咧就會再經過 Manarona， 最後咧就會去到我哋呢一次旅程我哋最懷念、最唔捨得嘅，或者一生都唔會忘記嘅 Real Maggiore。咁至於我點解遲遲都唔肯轉鏡頭呢？你依家見到啦，就係因為響後邊嚇，啱好有一卡火車由鏡頭右邊嗰個山窿啜出嚟，就經過 Monte Rosso al Mare， 好快佢就會響鏡頭左邊呢，就入翻另外一個山窿呢。咁就 that's it 嘅啦。自己喜歡嘅嘢當然要放響自己嘅記憶集裏邊。搞掂。好，架船就嚟出發。我有阻住人，所以唔好搞咁耐。有啲 club 可以講下 Cinquanterre 嘅歷史啦。首先 Cinquanterre 呢個名咧係毫無歷史意義或者價值嘅。點解呢？因為1998年嘅時候，純粹因為呢個意大利環境局佢哋要響北部西岸個 Genoa Coast 嗰頭咧揾啲嘢嚟保護啊。咁就咁啱 lucky 就揀咗呢5條村嗰個 area 就 form 咗一個叫做 Cinquanterre National Park 嘅 region， 咁就 that's it 啦。至於如果你夠細心咧，你已經發覺個意大利環境局呢啲人係冇腦嘅，純粹係跟文件做嘢，完全冇做 field research 嘅。即係點會係何來 Cinquanterre 咧？你唔係島嚟噶嘛？你嗰條5條村，話 Cinque Village 咁都仲 OK。anyways， 我哋繼續用 Cinquanterre 呢個字嚟形容佢哋先啦。咁呢5條村響1870年，意大利政府第一次興建第一條鐵路，將佢哋貫穿去其他意大利城市之前呢，其實真係與世隔絕嘅。咁佢哋有超過6個世紀嘅時間呢，係靠佢哋自己呢個好奇特嘅山脊同埋地形呢，種咗一啲好獨特嘅葡萄出嚟，然後釀酒啦。再加上佢哋亦都有種橄欖，然後用佢哋自己嘅船，將呢啲咁嘅農產品呢，就 ship 去羅馬進行交易，然後就換翻一啲各式各樣嘅必需品嚟翻嚟去繼續佢哋自己嘅生活。所以雖然我哋唔識意大利文啦，但係我哋同當地嗰啲居民溝通嘅時候呢，你會發覺佢哋其實唔係好 proud of 自己係意大利人嘅啫。基本上總之你邊個政府都好，你唔好蝦我，唔好搞我呢，我真係話知你就係咁樣㗎佢哋。好，終於登陸呢個 Real Maggiore 啦！登陸咗幾耐呢？答案係5年零9個月啊！其實你哋聽見呢把聲呢，已經係 Angus 喺2020年4月嘅時候錄製㗎啦。事關呢個 coronavirus 嘅 pandemic 搞到滿城風雨啦，抄黑嘅電腦突然間發現，哇！原來有5年嘅旅行 clip 呢，掂都未掂過，係時候執佢啦。
其實整個 Cinquantiere 同日本嗰啲 heritage 係冇乜分別嘅，基本上個政府同你講話啊，你俾啲大公司咧嚟駁船駁火車嚟你哋度，咁我哋就有辦法令到你哋嗰笪地方富起來了。咁啊，結果咧對佢哋啲老人家嚟講，我哋呢啲旅行人士咧，其實就係入侵者嚟嘅。而佢嗰啲後生嘅咧，亦都唔願意再留喺度繼承祖業，就爭住走晒去出邊啲大城市揾工。所以其實佢哋呢啲漁村仲可以捱幾耐咧，真係冇乜人知嘅。再加上2020年呢個瘟疫對佢哋呢啲充滿咗老人家嘅漁村嗰個 impact 究竟有幾大咧？真係完全估計唔到啊！咁唯有希望佢哋平安啦。至於我對 Real Maggiore 呢個漁村嘅記憶呢，竟然完全冇淡忘過喎。我好清楚記得我哋一路上山嘅時候呢，見到好多賣小食嘅鋪頭呢，全部都係炸魚同埋炸魚啊！咁啊，同我冇乜緣分啦。魚雖然非常之大，好多鋪頭都閂咗，但係我哋仍然揾到一間類似飾物店咁樣，好得意。佢裏邊呢，專係買一啲用草同埋布紮成一啲公仔。但由於我哋係半 backpacking 咧，亦都唔打算花錢花時間去揾郵局咧寄翻加拿大，咁所以咧就咩都冇買到咧，就離開咗呢個漁村啦。回程除咗驚濤駭浪之外咧，仲好快添啊！因為順風啦，嗰架船仔把聲，哇嚇死啊！翻到 Monterosso 之後咧，我哋就去咗 Amerigo Old Town。OK 有特色嘅，但係我哋好攰啊，冇影相。入過一間鋪頭仔啊嘛，買咗啲嘢，後尾翻咗嚟先發現呢，除咗其中一件之外，其他全部都 made in China 嘅。嗱，就係呢件啦。Amerigo 有好多餐廳，全部都係做遊客生意嘅，我哋都唔知點揀，結果就信咗老闆仔去咗一間佢介紹嘅餐廳。竟然有 grilled fish 喎，我哋兩個都嗌 grilled fish。咁啊，唔錯，真係唔錯，竟然係我哋暫時6日行程裏邊最好嘅一餐。食完之後，沿住嗰個暗到有啲憂傷嘅海灘，翻返去 Monterosso 搭巴士翻上山 ，Day 6正式結束。不過再之後咧，喺張床上面錄咗個 vlog，建議你哋咧喺呢度收工啦，唔好聽，純粹個人回憶嚟嘅啫。拜拜。Take 一條 Autostrada 7€啫，但係我哋例牌賽不嬲都係選擇希望行 local 就可以見到多啲唔同嘅 town。禮拜日連油站好多都 close 晒，咁幾個油站咧有 credit card 落去 recognize 唔到，入錢落去咧唔知點解 scan 唔到。終於咧去到第3間油站，咁嗰個店主佢雖然冇開鋪，但係佢見到我哋喺度，咁佢自己走出嚟，又係一啲即係我會好開心，感覺到好開心 experience， 因為呢個就係人與人之間嘅信任。之後就上山落山，好多彎彎曲曲嘅 tunnel。S 型嘅 tunnel 都有，咁啊我自己好 enjoy 嗰個 ride。check in 嘅時候咧有少少擔心，因為咧你依家見到呢一間房咧，基本上係我哋咁耐以嚟咁多晚咧係最細嗰間房，並且係冇 air conditioning。我哋依家開咗個窗，咁之前一直都唔擔心有啲 bugs 嘅，依家我開始聽見啲吱吱聲。有可能咧，佢哋開始有燈光咧，就開始黐埋我哋個網度啦。咁我哋 check in 咗，搬咗啲行李之後，嗱喺酒店食咗個 lunch，OK，勉強 OK 啦。僅喺4點鐘之前咧，我哋就行到去嗰個 pier。首先嘅 ferry 咧係每一個 town都會停一停，而停嗰個方法係好神奇啦！啲浪係大到嚇死你嘅，嗰啲船員呢，佢哋係要好準咁拋埋去，次都西部牛仔咁樣一敲，索實架船，然後2個人夾手夾腳，將一條有轆嘅梯，我真係好似 Part of Caribbean 咁樣衝條橋過去勾住另外嗰架船，然後咧就過去攻咁樣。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搭咗落震晒鏡頭添，唔好意思，因為呢個鏡頭依家係擠喺張床上邊啊，因為間房實在太細啦。咁咧就衝咗上岸，然後啲人咧就 view 咁樣咧就上岸或者上船啦。咁啊好好玩啦！個船埋岸嘅時候咧已經見到我哋終於嚟到意大利啦。所以我好多謝 Jonathan 翻到嚟 Monterosso 嗰度，跟住食咗個 dinner， 佢有 grilled fish， 而個價錢咧相對地唔係話太貴，出奇地好大塊，係真係咁大塊嘅 sawfish。咁我懷疑嗰條 sawfish 真係最少要有6尺長咧，先至可以 cut 到一忽係咁樣嘅。
係啦，咁呢個就係 Day 6嘅 log 啦。